喂，咁北媽專啊，你而家頭先講咗我諗我哋同個 internet 個關係咁密切啦，咁你又話唔好去喺 internet 度揾，咁揾就算揾都好啦，你要審判下佢個出發點係點樣，我哋先至去揾個答案。咁去睇醫生，咁我又要照 MRI，又要去照 CT， 我又唔想嘥咁多錢，咁我去邊度揾答案？你就去死啦！一定死到㗎。死冇用係咪啊？唔係死唔死冇用，我唔知，但你一定死到。咁唔通我真係去去終點尋源揾答案咩？咁終點尋源，大佬你成3個禮拜，話3個禮拜出一集，3個月都唔出，咁我去邊度揾答案啊？喂，你唔知咩？我哋個節目個名已經解説咗一終切啦，點係啦，仲要去尋源，咁你咪真係搞事啊！呢件事根本就係冇我諗咁樣啦，不如咧，我哋呢一種使用 internet 人啦，不如話嗱，我係唔使用 internet 人，因為我覺得我只係某一種好狹窄揾字句啊，喂呢本書究竟邊個作啊？呢啲咁嘅時候，我用 internet。其實簡單嚟講係因為唔識用，係咁我就覺得咧，喺呢種狹窄環境之下，度身訂造使用 internet 對我暫時冇乜影響，我暫時唔覺得有啲咩損失。我的確咧喺網上有1、2個博主我係會 follow 嘅，咁我 follow 佢咧係因為佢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啊等等。但係我唔會產生唔 follow 佢，或者去到某一啲地方冇 internet，我睇唔到佢啲新嘅發佈，我會周身唔聚財。我3、5、9年之後睇翻都冇所謂嘅。點解會咁嘅？就係因為冇乜時間性嘅嘢，意思話冇乜時間性會影響佢個 validity， 即係佢個真確性嘅嘢，先正值得大家追求。嗱，我再講多次嚇。乜嘢嘢係永恆嘅咧？唔係好受時間啦，唔係好受地域啦，唔係好受人倫啦，都啱喎。有嘅喎，世間上有咁樣噶嘛。咁呢啲就值得我去追求啦。如果你發現3、5、9年嗰個潮流又唔係啦，嗰種講法又唔係啦，或者嗰種人群就唔係啦，咁唔見得好需要，你會覺得脫咗一期，你有點樣損失咯？事實上咧，咩啊？事實上咧，雖然大家未必覺，我有陣時都唔覺，但係做終點尋源係為咗咁嘅，係為咗擺一啲好多耐之後佢都仲啱嘅嘢，我覺得咁樣先有意思嘅。如果一陣間佢就已經唔啱我哋，做乜要花呢個時間？不如我哋頭先飲茶繼續飲埋下午茶，再飲埋乜嘢？因為花時間在於我哋自己都忙人嘅咁樣啦嚇，忙忙地啦嚇。但係聽嘅朋友佢都要花時間點擊，佢都要花時間 download，佢都要花時間聽。我都唔想佢聽完之後覺得，唉真係呢啲時間花嚟真係無聊啊！我覺得係咪啊？但係的而且確各位在座都會有感覺，就係真係喺網上做咗某一啲事，例如睇短視頻啊或者乜嘢，然之後嚇死要煮飯啦咁，然之後你覺得好後悔嘅。頭先嗰幾個鐘真係無聊，真係無謂係有㗎。咁我之所以講得出嚟，就因為我自己都試過啦，我唔能夠免於呢樣嘢啦。咁你諗下係咪你又嘥我時間，我又嘥你時間，仲要上面有咁多水分，我唔條命又咁矜貴，已經又過咗一半，咁係咪唔聽係冇乜損失嘅嘢就應該避啲面咧？咁樣。不過咧，我覺得而家喺市面上面咧，即係 Internet 上面好多 topics 咧，個講者咧都係話目的都係為咗攞流量啦。佢好少講一啲 facts 嘅嘢嘅，即係事件啊。好多時候咧，佢會講好多一啲影響你情緒波動嘅嘢嘅。係而家興咁㗎？好多嘅，無論係政見啦，佢中意你跟佢情緒跟佢，情緒跟住佢係啦。因為如果你又 rouse 到你個情緒，
跟到佢嘅話，無論你中意同埋唔中意都好咧，個流量就會點擊率會高好多嘅，就變咗可能你會唔會覺得就係我有咩辦法？其實呢樣嘢一定會影響到你嘅情緒嘅，無論好同唔好。咁我諗唔好嘅機會會大嘅。有咩辦法可以篩選過呢一啲嘢，我哋先至聽咧？嗱，基本上咧，其實個答案經已在問題當中啦。咁、對於市面上或者你自己身邊都有朋友係佢唔係人哋講俾佢聽佢點諗嘢，佢就唔知道自己點諗嘢，有噶嘛？有朋友係咁樣噶嘛？係。咁你需唔需要去過佢嘅生活啦？嗱，首先我哋睇下你身邊嘅朋友當中有人係佢自己唔識諗，佢應該點諗嘢，佢係要人哋講俾佢聽點諗嘢，佢先正知道有種意見嘅。其實呢個就係達明有一派有一隻歌，今天炒個芥菜幾棵，你股票上落幾多？我揾翻嗰隻歌出嚟嚇。要人哋話俾我聽，我點樣去感覺呢個世界？究竟我係一個點樣嘅人？我係靠自己去感覺呢個世界，還是係人哋教我點感覺嘅呢個世界？我諗可能15歲打後都已經定咗嘅。我懷疑呢樣嘢好講你細個嘅時候，爸爸媽媽點樣教你去感覺呢個世界咯？如果萬一聽緊呢段説話嘅你，即係電腦旁邊嘅你可以諗下，我究竟係咪要人哋教我點樣去感覺呢個世界嘅人？如果你發現自己係嘅話，我可以話俾你聽，你係有少少危險嘅，因為而家呢個世代，我哋嘅流通量大咗，然之後資訊嘅傳播滲透度係高咗。以前咧唔識字嘅人所知道嘅嘢就已經係好少㗎啦，冇乜印刷品啊。應該話而家嘅2025年同埋18年前嘅1925年，同埋再18年前嘅1825年嗰個變化係多咗好多。而家以至到呢種事，你係要靠人哋講俾你聽，你點感覺呢個世界嘅話，你有啲多危險。咁對應嘅辦法咧，就係當有人有一陣錘嚟教你點去感覺呢個世界嘅時候，你知道佢喺度教緊你點去感覺世界。你只係能夠咁嘅啫，因為你已經習慣咗，我唔係自己做去感覺世界嘅嗰個部分。你只係知道啊，呢個人梗係想影響我點感覺世界啦。咁你只係知道係一個第一步咯。如果你唔知咧，我係覺得有啲多危險咯。我講嚟講去都係只能夠咁樣講。有關譬如頭先阿 Terry 提出咗一個點咧，即係話佢好能夠拉你嘅情緒，而嗰種情緒多數係負面，咁點解會咁啊？因為愉悅嘅情緒係好難用一啲媒介嚟到感染到出嚟嘅。我諗到嘅咧就係視覺藝術或者係音樂可以咁樣嚟到滲透落去嘅，但係單靠字，好舒服啊，好開心啊，係好難描述落去嘅。我只係能夠用我今朝嘅經歷話俾你聽。我今朝咧未嚟錄音之前，我係去咗一個海灘，我喺個海灘嗰度逗留咗45分鐘。咁我喺海灘度做海灘會做嘅嘢咧，係咪？然之後跟住我就去沖涼啦，然之後先過嚟啦。咁呢種咁嘅生活咧，有一啲日子㗎啦。我啱去過一個咁樣嘅生活嘅時候，係唔係好覺個分別嘅？而家我覺得好大分別嘅，就係如果有一輪我冇咁做嘅時候，我會有一種感覺嘅。當我去個海灘做海灘會做嘅嘢啦，跟住我離開個海灘嘅時候，係同進入個海灘係唔一樣㗎。嗰個唔一樣咧，就係個人輕咗啦，個心輕咗啦，個人嘅身體輕咗啦，有一大堆嘢。好啦，我問你啦，點樣表達呢種？點樣用言語或者做一個節目嚟到表達？仲要集都仲係講緊一種開心嘅感覺，你係好難表達嘅。要有流量，令到人哋有印記，係一啲痛苦嘅情緒就包你有印記啦。咁就解釋咗點解啲
流行曲就梗係失戀啊、失啊，乜都失晒啊，失業啊、失落啊、三失啊，一定係咁樣先有印記。所以你冇計喎，係個先天媒介同埋個先天個心嘅運作，導致到有一個咁嘅現象。因為你再諗下，呢個就唔係我講嘅，呢個就係有一個講經人喺網上嘅一個發表裏邊嘅，但係應該被人哋引用過好多次嘅，就係你朝頭早照鏡咧，你對眼又靚，你條眉又靚，得髮型又靚，有個鼻又生得好直等等嘅，所有嘢都靚晒都好啦，但係你塊面有粒暗瘡，你個 attention 去咗個粒暗瘡嗰度㗎，你睇唔到。其實我塊面嘅比例係好好啦，我明唔明啊？但係你偶然有嗰粒暗瘡，你所有注意力喺個粒暗瘡嗰度啊！呢個係個心嘅運作先天。另外就係互聯網使用者同埋發放者佢哋個 agenda， 佢哋個章程，因為需要爭能量嘅時候，點樣令到你有印記咯？再有就或者係阿米個 friend 嗰種咯，即係話講一啲人哋唔講嘅嘢，講一啲人哋唔講嘅嘢好容易下㗎咋。嗱，我舉個簡單嘅例，如果套翻落去健康狀況，互聯網一定有好多健康信息㗎嘛。你啲惡作劇啊，你可以完全無厘頭㗎。另外咧就係藏醫世界，我都係最近先知嘅啫。但係不如咁啊，我話俾你聽係藏醫世界啊，即係可能係藏區世係咁咧，唔代表我哋呢度係咁咧。就係藏醫話俾我聽個課程內容裏邊乜嘢治病。咁我哋一般就係細菌咯，你跌親啦、意外啦、腦咯咩啦。但藏醫個系統裏邊話有一大堆係 spirits， 即係話靈性朋友治病。咁我哋平時咧比較上會覺得係100個人裏邊都唔知有冇半個啦。但係如果以藏醫世界講係唔少嘅喎。好啦，咁個問題就係、呢樣嘢，我有個 friend 咧，佢話俾我聽，佢去一啲拜即係拜嘅場地，或者啲宗教場地，其實唔使㗎，唔使宗教場地㗎，其實係鬼怪人士就會立心不良就有㗎啦呢種事。喂，你小心喎，你好似有啲輕微中風喎。係啊，咁跟住咧，我個 friend 咁樣話俾我聽，去邊時啊？邊個人幾時同你做緊乜嘢嗰陣時，佢咁同你講啊？唔係啊，我入去參加一個宗教活動啫嘛，個 reception 嗰度登記我個名嗰陣時候，佢話：喂，你小心喎，你好似有啲輕微中風喎咁樣。跟住你點啊？我咪問一問佢，究竟我邊一忽輕微中風咯？咁佢講唔講到啊？佢講都唔知係啲乜嘢嘢，跟住佢叫我唔知咩。佢叫我仲驚啊，定係啲唔知乜嘢嘢？好，件事完啦。幾愛你，你未中風，佢就已經話你因住喎，你輕微中風，係表面係用一個好愛心嘅包裝㗎。佢仲知道一啲你冇留意嘅嘢喎，所以咧互聯網裏邊咧係可以有一堆資訊咧。啊，我而家用一個側面包裝啊嚇，其實赤裸裸地咧就係、因住喎，後邊有好多人跟住你喎，嗰啲拍你明唔明啊？呢個就下一步啦，好啦。係啦，嗱，其實唔不乏呢啲咁樣嘅新聞嘅，大家知嘅。好多啊，香港。好，咁講緊咩咧？就係、下邊帶出一個問題，標奇立異係咪一定唔啱咧？為咗流量，佢喺佢嘅立場冇唔啱。其實所有嘢都係以男科立場唱出，同埋女科立場唱出啫嘛。你邊個立場佢冇唔啱㗎？係咪啊？佢幾個平台立場，哇，吸引好多喎，係咪？咁以乜嘢立場嚟到做標準咧？就係、我上嗰幾集同大家講過㗎。我呢個係我嘅人生目標嘅嚟嘅，就係、我希望我嚟到呢個世界，同埋我離開呢個世界係會有啲都唔同嘅。我離開呢個世界嗰陣時候，我係覺得我呢一次嘅歷程係令到我有唔一樣，我有進步到嘅。凡是令我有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多咗把握嘅咧，我就擁抱佢，咁就夠啦。即係話我嘅行為又好，我唔能夠咁要求人哋啊，係咪？但係爺爺你咁樣做，究竟
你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你多咗把定少咗把啊？你其實感聞到嗰陣除啊。點解我咁講咧？就係、以下帶出一個話題咧，係唔係你知道人哋未必見到或者人哋未必知道嘅嘢，你就要講咧？如果你莫講話你唔知啊，你喺度老吹啊，就梗唔應該啦。但即使你係見到嘅，你嗰啲係真嘅，你係咪知道就要講咧？其實未必㗎，我未必咁樣相信㗎。譬如我有另一啲 friend 咧，佢迷第二啲嘢喎。譬如佢迷第二啲喺外國比較興嘅就係啲東歐國家或者北歐國家。即係有啲嗱，譬如希臘咁樣，佢本身有一大堆嘅背景都係文化，好啦，嚟自呢啲地區嗰啲都唔係英文嚟㗎啦，唔知上邊有個圈啊，有兩點啊，咁樣一大片嘢啦，係咪？然之後又要有啲人聲稱佢有點樣嘅力量啦，例如有啲咩嘢力量啊？同動物講嘢啊，或者我睇到你個戲啊，係啦。總之有一啲呢啲，佢咪好爆啊？係咪好係同人哋好唔一樣啊？係咪好獨家啊？係咪好有流量啊？但係我唔認為你真係有咁嘅力量，係要將呢啲嘢公開㗎。一嚟咧，你唔知道你自己做緊乜嘢；再你譬如我真係有個咁嘅事例啦，你唔知道佢後面嗰啲人係咩，後邊嗰啲朋友咩原因㗎？你唔知道後邊嗰啲朋友係咪想你講出嚟㗎？你唔知道佢哋之間乜嘢關係㗎？呢個我有一個幾好嘅經歷。咁你有經歷，人哋話你後邊有三秋人。就係咁好簡單嘅經歷啦。因為我有一個朋友咧，佢突然間啦就有好多好輕微嘅病痛。咁樣咧，因為我自己本身有一個針灸師係即係睇咗我好多年㗎，我幾好嘅。咁我就介紹咗俾佢。咁咧，但係我聽翻嚟嘅反應咧，就係佢好抗拒嘅。佢就係話我係一個假嘅善心嚟嘅。你啊？係，即係。我啲朋友聽得翻嚟嘅。等陣先。我對唔住啊，暫亂你嗰邊。係佢問你介紹還是你？我自己多餘咗，係啦。咁呢個就係好呼應咗你頭先講嗰樣嘢啦。就係話但係有時其實好老實講，我自己都有反省過自己話，我呢個出心係純粹係為咗我想贏叻啫，其實。定係自己先知啦，係啦，呢個自己先知啦。咁我就會覺得咧，我當我係俾出個愛心出去咧，有時你都要去 review 翻你自己，呢個係咪純粹係你想俾出嚟嘅愛心咧？定係其實你係想認叻啫？其實你係一個控制欲嘅人嚟嘅，你連啲朋友你都想控制埋嘅，即係。你有時有一個善心，你都要你個出發點都要自己去檢討下自己。你而家係咪警告緊我哋啊？哇！真係呢個人冇咩善心啊！我諗係咁樣嘅。人世間雖然話二元，但係其實唔會真係好似拍戲咁，石堅永遠奸晒，黃飛鴻永遠忠晒。其實我哋喺人世間係好多夾雜嘅，呢個大家知。同樣一個我對住某一個人，我就係忍唔到係要開佢拖。係啊。同樣一個我對住某一個人，我就永遠鵪鶉燒賣，佢點樣恰我，其實係好講一種互動嘅。仲有咧就係。人嘅動機，你唔係真係去審嗰個動機嘅時候，有陣時候係好鬼馬嘅。我已經講喺節目裏面講咗好多次啦。我自己係用咗好多時間去審我自己，審先變成今日嘅咁款嘅啫。咁究竟好明顯係有唔同啊！我知道喺個審同埋慢慢調整嘅過程係有唔同。咁就係你自己先知道究竟係 for the better 定係乜嘢啦？你講到尾都係為自己負責啫。但係你頭先講出嗰個點，只不過係我帶出嗰個
現象嘅最表嗰陣咋。最下面嗰陣係咪你知道？係咪你知道嘅嘢一定要選擇講出嚟？再顧之然有頭先講話後邊嗰班朋友，你唔知佢咩目的，你唔知朋友同呢個當事人之間嗰啲咩目的。另外就係你選擇咗喺一個公眾平台度講啊，呢個係我哋以前終點尋源103啊咩嗰堆嘢裏邊，因為你一上咗喺網上邊。嗰啲嘢就係暴露喺日光之下㗎啦！你要明白，本來有一個人佢你冇話俾我聽，你佢唔想知，佢覺得如果我感過冒，我咪去食藥睇醫生咪得咯。但你而家話俾我聽，仲有機會係邊有一乜嘢？唔怪得我上次乜嘢同乜嘢仲嘔血啦，又唔知咩啦，又唔知咩啦，即係你明唔明啊？咁一個公眾平台上邊係咪人人都想知道呢啲嘢？我起碼我自己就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喺我個腦裏邊有存在嘅內容，到真係發表嘅內容其實係好少㗎咋。因為有一啲嘢關大家咩事喎？只係得個爆咁講嚟做咩喎？明唔明啊？又或者有啲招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好喎。但係我呢啲咪怪人，人哋唔係你嘛。咁於是乎變成我俾大家可以拎翻屋企，即係袋住喺個袋度嘅嘢，都一定係一啲超簡單，人人都啱。同埋當有陣時候佢唔係人人都啱嘅時候，我要話俾你聽，佢有陣時點解唔得？嗱，譬如頭先我講過一個咧，就係如果你自己本身係一種要人哋話俾你聽點樣去感覺呢個世界嘅話，我只係能夠話俾你聽，你而家身處21世紀呢個年代資訊氾濫嘅情況之下，你係相對危險嘅，因為你嘅情緒係好容易受人哋影響。我只係咁講啫。你究竟可以點啊？我都唔知你可以點，但係你有一個咁樣嘅警醒，於是乎會產生或許一個行為咧，就係、其實我次次上完網我都唔係咁開心嘅啫。咁咪唔想咯？唔係啊？明唔明啊？你可以諗下，其實我唔係真係咁開心嘅啫。咁講到尾為乜啊？我哋咁多個人講到尾為乜啊？係為健康啫嘛！我健康，我個身體健康咯。我咪唔使周街好似癲雞咁樣揾乜嘢對自己身體健康嘅嘢咯。我都健康啦，人哋嘅打電話 call 我照乜嘢嘅時候，你自己照啦，俾我啊嚇，好。或者叫佢俾翻錢我照。你俾翻錢我唔照啊，真喎。嗱呢個咧，梗係又要打啲藥水落去喎。嗱，我唔記得咗呢個我有冇喺終點尋源度講過，但係我哋自己私底下嘅朋友當中就應該有講過㗎，就或者喺第二啲錄音度講過。咁有個即係聽第二次嘅朋友就對唔住，我有個 friend，咁咧就佢好多感應嘅，佢嘅感應咧係搞笑地咧，即係佢嗰啲感應事故就真係講3集都講唔完啦，但係咧佢嘅感應係可以咁嘅，就係有一次佢同人哋打電話講電話，佢話：喂，唔得啊！你屋企你唔好講嘢字，嗰個唔係我嚟㗎嚇，佢同一個人講電話嚇，佢話你唔好講嘢字，你睇下你間屋有啲乜嘢嘢未熄，咁啊未熄咩啊？開咗燈咯，唔係燈咁啊，即係佢一定要睇下間屋有啲咩未熄。佢就話：我開緊個爐煲緊湯喎，係咪都要煲湯熄啊？呢個咩電磁爐？冇錯。但係我講緊電話啫喎，你咪荒謬先？呢件事係咪荒謬先？但係有喎。好啦，咁我呢個 friend 咧，佢個老豆咧就住老人院嘅。咁有一次咧，就老人院定係醫生即係有醫生上老人院睇病㗎嘛。咁然之後就要阿伯安排你照個咩咁樣。咁咧佢作為呢個家屬係啦，家屬咧佢就係反對照嘅，但係老人院係唔俾你唔照嘅。哦，係啊，係啊。而家因為咧，你已經係肉隨砧板上啦，因為你已經係院友啦，除非你唔住啦。OK。係啦，你接翻伯翻屋企啦，你就可以唔照啦。咁佢冇計，咁就要照啦，係咪？因為當初入老人院都有一大堆原因啊嘛。咁啊為咗照咧，佢就攞假。亦都話咗係冇輻射嘅 MRI，咁跟住去陪照，咁陪照咁咪又去照嘅啫嘛，佢喺外邊等嘅啫嘛，咁跟住佢就負責
老人院職員啦，佢啦就一齊將伯伯送翻屋企。我呢個 friend 咧，阿爸趙月到送去老人院翻屋企，陪咗一陣食個飯，跟住佢翻屋企一路都好辛苦。佢真唔明啊，點解咧？又唔係我照，係啦。仲有殘餘喺佢老豆身上。唔知啊，嗱，你哋自己諗啦。我呢個 friend 咧，嗱，首先我唔係同佢好 friend，但係佢係乜都講俾我聽嘅，就係因為我係嗰種唔會笑佢嘅人。佢做好多嘢同埋講好多嘢，成日俾人笑嘅。即係唔係啊？嗰啲咁樣咧。哇！佢個 aura 上到外太空咁，譬如即係譬如有搞笑咁佢知道我唔會笑佢，佢就將呢樣嘢講俾我聽咯。我唔覺得佢會呃我，佢講佢呃我，佢得到啲咩咧？佢得到我都唔信佢，係咪先？好啦，咁係所以所謂嘅照啊，你究竟係商業性質要平？你究竟係為照到定係為照唔到啊？嗱，而家個問題就係。你買件衫就係要為咗有件衫啊，唔會買一條裙翻嚟啊，係咪？咁你呢個照當佢係一個商品啦。咁你為咗要照到有，定係為咗照到冇咧？呢個問題有冇人去考慮過咧？我哋下一集講。